大家好，我係冰魚啊，今日就翻嚟同大家玩呢個 Minecraft 啊。咁就今日就諗住玩一個新嘅世界，咁就呢個世界就係隨便玩嘅，即係都係冇外掛，就隨隨便便咁樣就玩下咯，係。求其玩生存啦，幾好，好古怪個名，好啦，搞掂。咦？得啦，係啦，咁呢個就諗住比較簡單嘅，咁總之就係今日幾號咧？2017年6月18號啊，好啦，2017，然之後618，係2018，咁就無限，好啦，一開啦，嗱，冇作弊啊，記住啊，係啦，唔該快啲啊，好啦，咁呢個電都得嘅，咁就睇下點玩啦。好啦，掘木先。好啦，咁掘完一棵樹之後，就開始掘礦。好啦，掘礦。希望就快啲有煤啦。真男人掘礦法。唔知有冇煤呢？好啦，咁呢度飛一飛啦。